6周日節目最啱睇，我揀有線財經資訊台。野草、樹葉本身有纖維同膠質，裝置藝術家確立人用植物做紙，都經過反覆嘅試驗。主要我嘅做法就係揾咗啲草之後呢，咁我就翻嚟浸佢啦。咁浸完之後咁就煲啦，即係會落啲炭灰去一齊煲佢啦。煲完佢就去再用攪拌機去攪爛佢。攪爛咗之後整咗紙張呢，就會去到用一個竹簾嘅方式去整一啲嘅草紙出嚟。咁就唔落漂白劑咁純天然咁樣去整佢出嚟，去突顯翻佢本身嘅特徵。確立人自細中意大自然，喺香港唔同嘅地區執野草嚟做當區嘅紙張作品，係想反思城市同大自然嘅存在關係。好想藉住呢個過程，去到揾翻一個身份認同感同埋即係既然我哋話我哋即係香港人有唔同嘅地方嘅時候，我覺得即係首要任務就係去到了解翻我哋自己身處嘅環境，同埋揾翻一啲土生土長嘅特色出嚟。咁所以我就會去到揾一啲野草，去嚟整一啲屬於香港嘅草紙。將中西方嘅工藝技術融合之後，除咗樹葉可以做紙之外，原來沙石同埋泥土都可以做成記錄大自然嘅藝術品。確立人上個月曾經到冰島做駐場藝術家，深深感受到大自然變化嘅奇妙。呢一啲顏色深淺有序，嚟自冰島嘅泥磚作品，令人感受到唔同地域嘅生態環境，讚歎大地資源嘅奧妙。